噴發膠啦嚇。咁咧佢有啲層次咧係有少少毛唔出奇嘅。如果你咧即係基本上咧佢係即係嗰個頭髮佢比較齊咧，佢會做出嚟滑啲嘅。咁其實每做一個 step 咧都要噴一下嘅。咁你注意一樣嘢啦，即係你唔好唔喐啊隻手，一定要喐咯嚇。好啦，咁你見到我噴喺邊個位，控制住佢啦嚇。咁咧我哋除咗肉眼去望佢啦，離遠要望下啦嚇，咁仲要喺個鏡頭望要 OK 嘅嚇。即係最好咧，即係你同得人做咧，就係多個角度都要 OK 嘅。360度，撳住佢啦。OK，見到啦。呢個位。好啦，我哋唔同角度咧都要睇睇啊！呢個有個粒位啦。咁你見我落個噴發膠咧係點㗎？係咁樣噴啦，向天花板係啦，向天花板就會整到佢啦。咁有需要咧你就戴眼罩啦，咁你就唔會入眼啦。嗱呢啲其實使唔使 hold 咧？其實係要嘅。咁喺正面嗰度咧，你就要睇啦。譬如我想呢個位咧再飛啲，你咪再拉咯。